大家好，我係 Peter Lee，今日係2025年嘅10月29號嘅，晏晝嘅4:38香港時間嘅。咁今日咧就有條片拍咗俾你哋啦，咁咧個主題咧就叫做買入騰訊控股700嘅。睇之前睇下我個免責聲明。咁咧就呢個就嗰個指示位咧就係喺大概632.55蚊左右啦。目標價咧就678.5蚊左右。風險報酬比咧就1:1嘅左右嘅。咁我做咗一啲 fundamental analysis 嘅基本分析嘅research 啦，咁你可以睇下啦。停咗個 video 去睇下啦，可以。係咁多啦，祝大家好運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